未認同你嗰啲人，唔係我哋要搞多啲活動。嗰個社會風氣咧，即係要多啲人有嗰個思潮咧。我哋即係而家好多人係唔想去理呢樣嘢。個主流上係好和稀泥，好。即係點樣撩興班人？其實潑得好勁啊嘛。嗰啲話題搞到比較活潑啲啊。好活潑㗎啦，而家已經。我哋希望咧，好活潑㗎啦。其實咧，即係我哋都係要將個責任交俾大家㗎。你明唔明？你即係嗱，你上網啊，係咪？咁你咪周圍去啲僆仔嗰啲成日出現嗰啲地方，係嘛？咁你哋自己又要即係係嘛？譬如你司徒，咁你都要影響下你啲同學㗎嘛。司徒曾經揾過一個民建聯嘅 blog 㗎，係咪？青年人嘅 blog。跟住阿司徒同阿 Thomas 兩個咧就炸到佢哋暈咗，跟住最尾炸到佢嗰個人發嬲就 delete 咗阿司徒嗰啲嘢，以後唔俾人入去講嘢。其中一個方法咯，即係其實你記唔記得選舉嘅時候，我哋嗰啲網絡遊擊組係阿樂嗰啲喺英國又唔瞓覺咁啊，跟住大家時差起身。嗰啲左仔根本24小時唔夠我哋啲時差犀利嘅，我哋呢個起身就呢個打，嗰個起身就嗰個打，係啊，跟住一連串喺個高登打到爛晒成塊板，咁跟住人係啊。